嚟到全日總結嘅環節啦，呢一節咧坐喺身邊嘅嘉賓就係有耀才證券嘅高級分析員陳偉聰先生嘅。Jason 你好。Hello 大家好。係睇下咧恆指嘅表現啦，就係咧依家升315點嘅收市，23,328點嘅。咁啊成交額方面咧就係815億幾啊。咁啊近嚟講算多啦嚇。咁啊另外咧即月期指方面升緊373點，23,272點嘅係低水55點，成交量咧就係有86,000幾張。嗱上一節咧我哋都係解答家庭觀眾嘅問題啦，咁有啲未答晒嘅，我哋依家呢一節咧繼續答埋佢啦嚇。咁啊有一位 Iris 咧就 send email 嚟問啦，就話我哋台啲分析員咧就講話今年咧通常就話啲內房股話前景唔係太好嘅，咁只不過咧佢又聽有啲顧問講啦，就話編號3333嘅恒大地產方面咧嗰個目標價去到5個3咁高喎，咁啊佢就話咧話分析員啊，你又覺唔覺得即係3333嘅恒大地產咧係一個比較值得買入嘅價位咧，現水平咁樣？跟住佢話2日之前咧又見到有一單即係比較唔好嘅新聞係關於呢一個股份㗎啦，咁啊睇下你有咩睇法啦？嗱，而家做緊3個6毫6啊，今日咧係升咗6.7% 上嚟咁多㗎。係啊，冇錯啊！咁你見到今日咧呢一隻嘅股份咧，當然係叫做得比較好少少啦。咁啊，但係如果你話以一個係即係中長線去到今年嘅一個睇法嚟講咧，其實呢啲內房嘅係即係股份咧，或者成個板塊咧，都需要有幾樣嘢要留意嘅。咁啊，講到賣樓方面咧，我相信咧應該都仍然會維持到一個咧係幾唔錯嘅一個係增長啦。咁啊，即使見到咧係即係國內方面咧都仲會有個咧即係調控措施，或者嚟緊呢個貨幣政策咧仍然都會趨向咧緊縮咁樣。咁但係呢樣嘢我會覺得咧係即係雖然你話個賣樓方面佢仍然係買得到啦，咁但係更加緊要嘅問題咧，其實大家都要注視翻啦呢類嘅內房股咧入邊嗰個嘅係即係負債嘅問題啦。特別就係話咧見到其實好多嘅係呢啲係即係內房嘅公司咧，近呢幾個月咧都不斷係傳出啦，或者係即係出現過啦一個叫做係集資嘅係一個傳聞又或者係嘅事實咁樣嘅。咁啊見到恒大方面都係啦，講緊係即係上個係即係兩個月嚟講咧，都係即係發行過一啲係即係優先票據咧嚟到集資啦，係100億咧人民幣咁多啦。咁啊即係呢個咁係進取嘅係集資啊，或者係講緊係成個嘅係即係咁進取嘅呢個發債嘅行動咧，都令到標普嗰邊嗰個評級機構咧都係即係俾咗個咧幾負面嘅評級俾佢嘅。咁即係意味住咧啲國際之間嘅評級機構啦，都開始係憂慮緊啦呢啲嗰個負債率比較係高嘅係內房公司啦。當然如果你話今年去到年中嘅時候啊，個賣樓嗰個嘅係即係成績整體個銷售量一旦係符合唔到之前嘅預期，可能賣得唔夠多嘅時候咧，就有機會令到佢哋成個嘅資金鏈咧都會面臨一個咧斷裂嘅風險嘅。咁當然如果你話個資金鏈係即係面臨嗰個斷裂嘅問題嘅時候咧，就有機會咧繼續咧要到即係債冚債啦，即係可能要再問銀行以一個高息咧嚟到借錢咧去到冚翻咧之前嗰個負債咁樣。咁當然如果你話呢個情況一旦係發生嘅話咧，對於佢整體嗰個內房嘅板塊嗰個嘅係即係財務嘅係狀況嚟講咧，都必定會有個係負面嘅打擊會出現嘅。咁所以我會覺得而家係即係今年嚟講睇內房股嚟睇內房股嘅話咧，最緊要都係睇翻究竟本身嗰間公司嗰個財務狀況究竟係點樣咧？佢個負債水平究竟係咪都仲係一個叫健康嘅水平咧？一旦如果你話有啲嘅內房公司佢個負債比率已經係超過100%嘅時候咧，咁即係意味住咧佢嚟緊下即係再要集資個能力咧，相對嚟講咧係會比較咧係有一個劣勢嘅，同埋或者佢就算真係借到錢都好啦，咁但係整體嗰個係即係借貸嘅成本咧，都一定會係咧即係比起上一年嚟講咧，係會係有一個係增加嘅情況嘅。咁所以呢啲咁嘅係即係現象咧，大家都唔能夠忽略啦。咁但係如果你話計成個板塊嚟講咧，始終你話恒大地產3333咧，都仲係屬於一個叫做喺2、3線城市係發展得比較好啦，或者嗰個係即係土地儲備方面咧，都係集中喺呢啲係3線城市嗰度。咁當然如果你話嚟緊中央方面係繼續諗住係即係趨向呢邊係嗰個叫做係3線城市嗰度發展嘅時候咧，咁對於呢間公司咧，其實整體嗰個係即係賣樓啊各方面嘅成績咧，都應該咧都仲係可以睇好嘅。咁但係個財政問題方面咧，大家都要密切留意翻嘅。係好啊，咁啊另外啦，仲有一位咧就係阿 Mike 啊，佢咧就想問下你哋咧，就係編號2468㗎，咁啊就話4個7毫9咧，佢就入咗貨嘅，咁啊分析下佢嘅前景啦，咩價位沽好喎？咁我哋睇下啦，依家咧佢做緊4個7毫2啦，咁啊俾佢買入價咧就係跌緊7仙嘅，咁啊今日係升咗1.7%，創益太陽能呢隻股份喎，前景點睇啊？
啊？係啊，咁你見到係即係呢隻股份就啱啱對上個禮拜五就出咗個業績啦。中期純利方面咧，咁就係升咗係4成6咁多嘅。咁啊呢個咁嘅成績咧，都叫做比起之前嘅市場預期嚟講咧，係叫做好咗啲啦。咁啊同埋你見到佢現水平個價位咧，對於我嚟講咧，其實都唔係話貴嘅。咁啊即係你對比翻去即係上市以嚟一個高位咧，講緊係5個幾啊，接近6蚊嗰啲價位咧，其實現水平個股價咧都仍然都叫做咧處於一個咧比較低嘅位置咧。我自己睇呢隻股份咧，即係再下跌嘅空間咧，應該係非常有限嘅。如果諗住有短炒嘅朋友咧，其實都可以不妨係即係可以考慮呢啲位可以吸納翻啦。之前買咗嘅4個7毫9嘅話咧，我都覺得可以繼續持有住先嘅。咁但係短炒嘅一個係即係止蝕價，可以參考翻就係4個5毫9，就係上個禮拜五嘅低位嚟嘅。一旦如果你話嚟緊個股價係先跌穿呢個價位嘅時候咧，短線炒作嘅朋友，我會建議咧係先行做個止蝕啦。相反可以守得住個位唔跌穿嘅話咧，嚟緊一個話短期嘅上網空間可以睇翻上去咧5個1至到5個2呢啲價位嘅。好啊，唔該晒㗎嚇。咁啊，另外咧，阿 Jason 我哋翻嚟啦，講翻大市嘅表現啦。今日咁啊，恆指收定咗咧就係升325點啊，23,338點嘅成交今日咧就係衝破800億咧，有817億幾嘅。今日嘅成交咧亦都係配合到個升市喎，係嘛？冇錯啊，咁啊呢個亦都係符合翻我今朝所講嘅一個係大嘅一個係即係原因啦。咁講緊如果你話嚟緊個大市能唔能夠可以繼續有個回升嘅勢頭咧，比較關鍵嘅因素咧都仲係要睇翻咧，究竟啲資金會唔會由之前嘅歐美股市咧係回流翻過嚟咧港股或者 A 股呢邊嘅？咁暫時睇翻今日嘅成交額咧係叫做配合得到咧有800幾億。咁但係大家都再要留意翻咧嚟緊呢個港匯指數能唔能夠可以順勢咧可以升穿翻咧係即係7.79嘅呢啲位置咯，去翻7.78啦，甚至乎去翻7.77嘅呢啲高位嘅。當如果你話港匯指數都能夠係進一步配合埋嗰個資金嘅流入嘅時候咧，咁即係意味住咧成個嘅大市咧就短期之內咧就可以咧去睇好翻少少嘅。咁同埋咧即係睇翻個技術走勢嚟講咧，就見得到係即係今日恆指方面咧都已經係正式升穿翻啦之前嘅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區10天20天線啦，同埋23,000點呢個關口啦。咁當然你話呢個關口嚟緊都能夠係繼續守得住嘅話咧，相信短期之內嘅恆指咧仍然都有機會咧向上挑戰翻咧係23,800點咧至到24,000點，即係講緊咧係1月尾咧嗰啲嘅高位嘅。係好啊，咁我哋依家咧一齊睇下咧主要嘅藍籌股收市表現先啦。匯豐控股係90個4，升咧係1個3毫半嘅，升幅1.52%。中國移動啦30蚊05仙嘅係升咧1毫半子。中國銀行方面4個1毫1係升9仙，工行係5個9毫8升1毫1子嘅，建行都係升1毫1，做6個8毫1。嗱，睇埋另外幾隻咧，港交所就係做168個半，係升3個4嘅，超過2%啦。咁啊，新鴻基地產啦125個8係升個半嘅。長實方面咧係升個3，做121個2。中銀香港係24個1毫半啦，升5毫半子。而中人壽咧就係做29個6毫半，係升7毫子嘅。而另外中海油啦17個6毫8升4仙，中石化方面啦升幅係超過2%嘅，做7個9毫4。中國鋁業係7個6毫9升超過3%嘅。而中國海外咧就係逆市倒跌啦，跌2仙，12個9毫2。騰訊方面係做206蚊，升3.21%嘅。嗱 ，Jason 見到今日咧就係收市之後啦，匯豐啊同埋恒生咧都係會公布呢一個業績嘅。咁啊，匯豐咧就係升穿90蚊啦嚇，咁啊收市係做90個4喎，最高見過90個半啦。你點樣睇啊？點樣期唔期待咧？暫時嚟講全城嘅焦點都應該係繼續擺落個匯控呢個係即係呢隻股份嘅業績嗰度啦。暫時嚟講，市場一般預期咧，去估佢嗰個係即係純利方面咧，應該都能夠咧係按年咧係即係增長起碼咧1.2倍啦，至到1.5倍咁多嘅。咁當如果你話個實際開出嚟個業績真係能夠符合市場預期，咁但係當然啦，都仲要留意翻佢個派息比率方面咧，會唔會啦去到今次咧會唔會有所提升咧？咁因為講緊之前咧市場炒作匯控嗰個嘅其中個因素咧，都係覺得佢今次個派息比率咧可以咧係向上調整咁樣。咁但係大家都要留意翻個派息嗰個政策咧，能唔能夠咧可以一如市場所預料咁樣咧係咁好啦？如果唔掂嘅話咧，咁大家聽日要留意翻個股價可能會有啲咧係反覆嘅。係啊，咁大家就拭目以待啦嚇。問翻阿 Jason 啦，港交所股份有冇持有㗎？係冇持有嘅。好啊，唔該晒。咁我哋今日時間差唔多啦，聽日再見啦，拜拜。